加油啊！加油啊！進攻白色去啊！防守啊，守波！出嚟幫佢。睇唔睇到可以回應下？去。點解會縮㗎？兜咗添。冇得打喎嗰邊，做咩啊 ？Kelly 你。啲嘢啊，唔係呢個，佢個分數會錯牌喎嗰邊喎。乜嘢啊？8比10。唉，上埋搞掂，好啦。咩啊？可唔可以用佢哋多啲精力啊？佢啲體力咩啊？新人之後唔得，佢哋新人之後唔得。你唔睬。落晒。上！3秒啦，3秒啦，佢唔上唔走翻出嚟就3秒啦。翻嚟防守，翻嚟防守，翻嚟防守，打翻嚟半場防守。係啦，你對面，佢嚟緊，好吧。哇，3分。32比7，冇啊冇得打。加油！過嚟，睇到個籃未啊？放鬆啲，唔好咁緊啊個人。頂住，嚟啊！入翻啦！應該打到㗎呢啲段時間。好啊，以後好波。頂唔住。舉手啊！舉大手啊！遞手啊！向上。拖住佢。靚波啊！咁兩支水嚟嘅。
唔係練波啊，冇辦法。靚波，好波嚟嘅，好波啊！快啊！前面快啲啦！冇波嘅，都係陪跑喺度。我翻射，射到，耶！頭先。翻嚟啊！冇入嚟咯，所以唔叫佢離開個球場，留翻個球場度係啊，特登離翻喺自己個球場，因為奇怪停晒咗佢哋。唔係啊，你冇得離場啊，唔可以離場啊，我哋自己離咗場。唔可以離，佢哋冇離場，不過係唔得啊，因為其實佢冇話停啊，佢冇話停啊，係但係你哋停。好。佢好驚，佢好驚啊！射高啲，放鬆啲，放鬆啲，唔好咁打你啊！射到㗎！有薯條食，好波！